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新漢嘅 YouTube 頻道，我係 Andy。咁今日咧，我好興奮啊，因為我身邊咧有一隻咧好靚仔嘅唱盤，咁外形好復古。咁究竟呢隻係咩型號咧？就係 Taurus 嘅 TD124DD。咁呢個唱盤咧係由以往嘅驅動，即係原先嘅驅動形式咧，係譬如墮輪啊，或者係亦都係有帶動嘅方式咧，轉做而家更加精確嘅一個叫直驅嘅設計啊。咁呢個直驅嘅設計咧，係會令到佢個轉速更加穩定之餘咧，係嗰個扭力大咗好多嘅時候咧，咁使用上亦都好方便啦。聲音方面咧，嗰個聽嗰個感覺咧，亦都係有所改進，亦都係同以前咧係有啲唔一樣。咁呢個唱盤咧係有一個外置電源啦，令到個電源干擾咧更加少啦。咁配搭咗一支全新嘅TP124嘅唱臂，呢啲唱臂咧係動態平衡臂嚟嘅。咁佢係用咗係日本好高精度嘅一啲嘅軸承啦，咁同埋一個特別調校嘅潤滑油。咁令到呢啲唱臂咧係個靈活性啊，同埋個柔順啊，都各方面都係做得好超卓嘅。咁唱頭方面咧，亦都係訂製嘅。呢個訂製嘅唱頭咧，大家可以見到佢咧係一個鯨魚頭。咁咧其實係同丹麥一間專做唱頭嘅公司訂製。當然啦，入邊係會有所改良啦，係特登針對翻呢一個唱盤嘅表現去做嘅。咁成個唱盤由外形設計啊，整體嘅表現啊，所配搭嘅所有嘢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做得真係好平衡。咁我相信喺市面上呢一類型嘅唱盤咧，真係好少，你好難揾到咁樣嘅一款設計嘅同類產品。咁呢個 TD124DD 咧咁靚仔又復古，不如我講下佢嗰個操作啦。咁首先呢個部機咧，佢呢度有粒水平珠嘅，咁我哋可以透過前面啦、左邊同埋後邊咧，校翻成個水平嘅，睇呢粒珠就得噶啦。咁當我想要啟動嘅時候咧，我哋擺好個唱片，咁喺左手邊呢個掣咧，譬如我打去33轉，咁佢就會啟動噶啦。咁大家會見到佢好快速喎，因為佢呢個係一個直驅式嘅，基本上咧3秒鐘度咧已經係個速度已經穩定噶啦。咁喺呢邊咧，我哋將個唱臂唱頭擺到去唱片嗰度，咁咧就呢邊咧有個落針嘅掣嘅，咁咧就一撥去左手邊咧，佢就會係自動落針嘅，係啦。咁每一次落針都係一樣咁嘅節奏啦，咁亦都係好穩定啦，唔需要自己操心啦。咁當我哋聽完嘅時候，撥翻個掣去另一邊，咁就佢會升翻起啦。咁當我想停頓嘅時候咧，就係將佢擺翻喺中間啦。如果我想聽45轉嘅唱片嘅時候咧，我撥去最右手邊，咁就會係45轉啦。咁呢邊亦都有個掣嘅喎，咁係點樣用咧？就係話如果我想更換唱片，但係我又唔想直接停機嘅話咧，喺一個短時間裏邊咧係可以做一個暫停嘅動作嘅，即刻就會停咗噶啦，好似我哋剎車咁樣啦，咁就會啟動翻。咁呢個咧就成個操作啦。今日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有興趣呢個唱盤嘅朋友咧，就記得聯絡我哋，約翻時間上嚟可以試試呢個唱盤。咁咧亦都可以上我哋 online shop 睇翻呢度唱盤嘅資料嘅。咁我哋傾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